大乘大集地藏十輪經卷六有依行品第四之二，第一講，我哋先三歸依啊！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83頁，善男子，汝觀如是剎帝利等無量有情，親近如是破戒惡行，非法戲僧，退失一切所有善法，乃至當墮無間地獄啦。一嚟呢，佛陀再一次同金剛藏菩薩好肯定咁樣講噶啦。佢話：你睇下呢啲嘅本來係真善嘅剎帝利、真善嘅長者居士等等，係真善嘅，但係因為受到呢個叫破戒惡行嘅非法戲僧、無慚僧嘅惡見邪見所影響之下呢，呢個上堂講咗啦，跟堂繼續延續落嚟，退失咗一切所有嘅善法，乃至落喺無間地獄添。退失一切善法已經好可惜噶啦。咩叫一切善法呢？四梵住法讓我哋能夠可以成就到天人性嘅，呢個就係善法啦。息入息出念處止觀嘅修法，可以讓我哋呢得到呢個涅槃樂嘅。觀五蘊、觀無常、觀無我，對呢個叫四聖諦法啊，呢啲都係善法，可以讓我哋證得呢個羅漢嘅各種嘅果位嘅，呢啲都係善法。咁而家你退失晒啦，退失晒咁即係冇份啦，冇份咁點啊？仲要啊，俾呢啲嘅無慚僧惡見邪見影響之下呢，當墮無間地獄啦。咁啊弊家伙啦。所以呢，佛陀就再一個補充啦。嗱，呢段呢係佛陀同金剛藏菩薩講嘅，因為之前呢大家可能唔記得啦。金剛藏菩薩係問佛點解要去供養呢啲破戒犯事嘅出家人啊嘛。咁佛呢就喺有依行品第四之一，即係卷五嗰度呢，就開始一路講一路講，講到而家嗰個答案開始要出嚟噶啦。嗱，佢呢段呢，佢係確定嘅，係噶，有呢啲嘅無慚僧，有呢啲嘅破戒惡行非法戲僧噶啦。佢哋呢啲人嘅邪見惡見呢，係會令到真善嘅剎帝利、真善嘅補特伽羅呢，係會受佢哋呢啲嘅邪見惡見影響之下落無間地獄嘅。嗱，呢個佛陀呢，佢冇否認噶嚇，佢係確定噶嚇。跟住落嚟講咯，是故呢，欲得上妙生天涅槃樂者，你係希望能夠得到呢個叫生天果報嘅，或者係要去聲聞乘、緣覺乘個果報嘅，乃至要證得佛乘嘅涅槃樂嘅果報嘅呢，呢啲你都要點樣呢？皆應親近承事供養聖道三門啦。聖道三門就係正果噶啦，修行有正果嘅三門啦。知品聽聞三乘要法，或求示道命道三門啦。除咗係去供養呢啲嘅聖道三門，去請益呢個三乘要法係點樣去修之外呢，三乘要法入邊，你睇自己根器，你係邊一乘自己係比較相應嘅，咁你就去親近呢啲嘅聖道三門啦。或者求示道命道三門啦。示道三門就係講經嘅，命道三門呢，雖然佢哋唔係話講經嘅，但係佢哋識嘅，只不過呢，佢哋係以道為命。譬如係一個
大叢林入邊、寺院入邊，假設佢有30個人喺入邊，佢唔會30個人個個出嚟講經啊嘛，佢可能係某幾個人出嚟講經，咁其他嗰啲呢，佢維持寺院嘅作息嘅等等呢，呢啲都叫做命道沙門啦，佢係以道為命嘅。咁但係呢啲命道沙門呢，佢未必個個都出嚟講經過，但係你去請教佢哋呢，佢哋都可以呢解答到你，睇下三乘要法入邊呢係應該係點樣去修行嘅。若無如是三道沙門呢，當於污道沙門中求啦。我記得我第一次睇到呢句經文呢，我係個心入邊係好難過嘅。佛陀佢講話，當冇呢個三道沙門啦，聖道沙門冇啦，示道沙門冇啦，命道沙門都冇啦，咁你就要喺邊度揀啊？喺污道沙門中求啦。亦都係從呢個答案當中，我哋能夠了解世尊嘅苦心，點解佢會講對犯戒嘅出家人唔好對佢哋嘅呵斥，唔好對佢哋嘅責罵，同時亦都係回答金剛藏菩薩嘅問題嘅。因為金剛藏菩薩去問啊嘛，佢話世尊，你以前話過噶嘛，對呢啲嘅破戒犯事嘅沙門，我哋應該遠離佢啊嘛，唔好理佢哋啊嘛，趕佢哋離開個僧團啊嘛。點解你喺呢一度你會話唔好呵斥佢哋呢？所以呢，世尊就去回答金剛藏菩薩，就係因為當呢三道沙門都冇啦，聖道沙門、示道沙門、命道沙門都冇啦，你就要喺污道沙門中求啦。呢個時候就係末法嘅時候啦，個法滅啦，正嘅出家人冇晒啦，咁只可以喺嗰啲污糟入邊呢，佢哋揀啲冇咁差嘅咯。雖復戒壞，雖然當中佢哋係有啲嘅持戒係唔清淨，可能佢係病埋飲酒嘅，飲酒嘅都係犯戒噶。而有正見，但係佢都係有個正見，只不過佢對呢個叫做戒行上面呢，佢冇辦法抵受到一啲嘅誘惑，所以呢，佢會犯戒。但係喺修行嘅見上邊呢，佢哋都有嘅。具足意樂及加行者，意樂就係佢對嗰個法呢個熱忱呢，佢有喺度嘅。對嗰個信仰上個熱忱啦，佢冇退噶，佢仲有。對增長自己善根嘅，譬如話誦經啊、懺悔啊等等啦、聞法啊，呢啲嘅都係增長我哋自己善根嘅加行啦，佢都會去做嘅。應往親近承事供養，咁都應該咧繼續去親近佢、供養佢哋啦。知品聽聞三乘要法啦，從佢哋嘅當中咧去聽呢個叫做三乘、大乘、聲聞乘、緣覺乘嘅要法咧，都一樣去對佢哋請益。不應親近承事供養加行意樂及見壞者啦。對嗰個加行又壞、意樂又壞、見又壞嘅人呢，就唔好去親近啦。即係喺呢個當中呢，佛陀教我哋點樣去篩選啊。喺污道沙門入邊，等於係有兩種，一種呢就係意樂加行同埋個見呢都冇壞嘅，另一種呢就係個見壞咗啦。個見壞咗就係上堂呢有解釋到嘅，喺卷5嘅第12講呢有解釋噶啦。咩叫邪見，咩叫惡見，有解釋到嘅，大家可以翻去再聽翻。加行又壞咗啦，意樂又壞咗啦，呢啲呢就絕對唔可以親近噶啦。彼雖戒壞而無邪見，有啲呢佢個戒壞，但係冇邪見，意樂加行見具足故。因為佢呢個叫意樂同埋加行呢，都仲有啊。喺呢個原因之下呢，應藝其所，知品聽聞聲聞乘法、獨覺乘法及大乘法，不應輕毀啦。所以就對呢一挺嘅出家人呢，我哋繼續由佢嗰度呢去得到呢個三乘法教嘅法義，就唔好啦，因為佢係破戒嘅而去毀罵佢哋啦。
咁又講返轉頭啊，佢病埋飲酒，你都唔會知，佢唔會咁大次次講俾你聽佢飲酒嘅。於三乘中隨意所樂，喺呢個三乘入邊啦，隨自己嗰個根器，你係樂於去接受邊一乘嘅法教嘅話呢，就發願精進，隨學一乘，自己就由一乘嗰度開始作為一個基礎去學習。於所餘乘不應輕毀，但係對其他嘅兩乘啦，譬如話你係學聲聞乘嘅，咁對緣覺乘同埋大乘呢，你唔好呢去謗喎。若於三乘隨輕毀一下至一頌，不應親近，或與交遊，或共住止，或同事業。嗱，依度呢，佛陀係有俾少少嘅備註，大家要注意嘅。佢就係話，如果喺呢個三乘入邊呢，若於三乘隨輕毀一下至一頌，喺呢個當中，如果你聽到呢個出家人呢，佢係謗其餘嘅兩乘嘅，或者係講緊一句偈頌都好啦，佢都喺度謗嘅話呢，咁你就唔應該去親近啦。就算係交遊都唔得，共住都唔得，一齊做嘢都唔得。譬如話啊，而家有一個佛教有一個咩嘅慶典喎嚇，浴佛節喎，咁啊你去幫佢做義工啊，都唔得。點解呢？若有親近，或與交遊，或共住止，或同事業，俱定當墮無間地獄。哇！你話喂做義工咋嘛係嘛？咁親近下都唔得，點解啊？喺第五卷嘅12講交代得好清楚，因為邪見惡見嗰個嘅分集呢，就好比喻呢死屍膨脹之下發出嚟嘅臭氣啊！呢個臭氣你一沾染咗之下呢，呢個臭氣跟住你好耐你都洗唔甩噶啦。意思就係嗰個邪見惡見呢，喺你嘅共事當中，或者係交遊當中呢，或者係個唔覺意當中，你聽佢講咗一句説話，講緊譬如佢講咗某一啲經呢係唔對嘅，某一啲係經係偽經嚟嘅，呢啲嘅修行嘅方法係唔啱嘅，因為你冇能力去辨識嘅時候呢，咁就出事啦。你就會覺得啊係嘅，佢講嘅説話係啱噶啦。呢個惡見邪見呢，就會喺你嘅心入邊發酵。以後呢，你就會成為咗呢喺嗰個人云亦云入邊，你又係將呢個惡見邪見呢又去傳遞出去啦。咁咪好容易落咗呢個叫無間地獄咯。大家明白嗎？所以呢，善男子，是故若欲於三乘中隨依一乘求出生死欣樂安樂，厭危苦者，應於如來所說正法，或依聲聞乘所說正法，或依獨覺乘所說正法，或依大乘所說正法，普心信敬。話呢度呢，佛陀重複地再佢講，佢話善男子，喺呢個嘅情況之下，如果你係真係若欲於三乘中，隨便你自己睇你自己嘅根器同邊一乘相應嘅，隨依一乘，睇你自己求出生死欣樂安樂。原因係因為我哋對呢個叫輪迴啊，已經呢有個厭倦啦。我哋希望呢喺呢個輪迴當中呢，可以有一個方法，讓我哋同輪迴請假。我哋係欣喜嘅，我哋希望得到嘅。厭危苦者，厭危苦者就係對輪迴呢已經討厭啦，唔中意啦，喺輪迴入邊呢生起個出離心噶啦。咁要點樣啊？應於如來所說正法，我哋就跟隨佛所講嘅正法，或者講嘅聲聞乘法，或者所講嘅獨覺乘法，或者係依大乘所說嘅正法，普心信敬啦。普就係你唔好有分別心，你全部都要生起一個叫做恭敬心，勿生謗毀。因為有一啲行者呢，佢對佢自己修行嘅依止嘅嗰位善知識呢，佢係好高興嘅。譬如話某某呢係我嘅聽經聞法嘅指導嘅老師嚟嘅，咁佢就會覺得佢為嗰位老師而驕傲。
但係對另外一位呢，你去邊度聽經啊，或者邊個道場啊，佢哋就生起咗個睇唔起嘅心、輕慢嘅心。呢個呢，就唔係叫普心信敬，呢個係叫有分別心嘅信敬，呢個係唔啱嘅。同時因為你做唔到呢個叫普心信敬之下呢，你就會好容易生到個謗啦。呢個謗嘅意思唔一定係你講話有文字有語言出嚟嘅，你嘅態度、你嘅心態已經起咗一個輕慢或者一個叫我慢呢，都叫做謗啦。障蔽隱沒下至一眾，甚至乎你係對某一乘你係唔認同嘅，你就話唔好去睇嗰個經文，甚至一句偈頌你都揞住唔要去講俾其他聽，或者自己會覺得話呢個唔好嘅。換句説話，你就係三乘法義入邊呢，你開始喺度謗緊啊！常應恭敬讀誦聽聞，應發堅牢正願求證。我哋對自己所相應嘅嗰一乘呢，你就係讀自己嗰一乘；其他同你唔相應嘅，我哋都應該抱住個恭敬心。咁但係對自己相應嗰個法門呢，我哋就要常應讀誦聽聞啦。點解要讀誦啊？讓我哋如果一旦遇上呢啲叫做好似死屍膨脹嘅臭氣喺我哋身邊出現嗰陣時候呢，我哋馬上能夠有能力辨識得到啊！因為正見嘅經文讀誦之下呢，讓我哋呢個正見呢會發酵，知道唔對喎，呢啲嘅邪見惡見唔對喎，亦都要去聽聞啦。並且呢，應發堅牢正願求證，要有個願力之下去幫我哋。點解？因為如果我係發願，希望願眾生呢，人人都得聞正法，可以有一個好因緣，從輪迴當中得到真正嘅解脫。你有一個咁嘅正願之下呢，就算你係遇到其他一啲嘅外道，或者你話一下子間你根本就唔知道對方佢係一個嘅污道沙門，你唔知道佢係邪見惡見嘅，因為自己未有嗰個水平，未有這個能力啊嘛。咁但係呢，我哋有呢個正願呢，個願力好重要，佢就會呢點都會有個能力呢，將我哋從呢啲邪見啊、外道啊，將我哋帶返入一個正確嘅軌道。咁所以呢，我哋所遇到嘅外道啊，或者邪見惡見啊，唔會咁容易呢埋到我哋嘅身啦。咁其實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呢都有過一個經驗嚟嘅。我就冇你哋咁好彩，一下子呢就可以呢遇到個正法。由我年輕嗰陣時候呢，到我真係遇到正法呢，嗰10年8年間呢，我都遇到好多嘅民間信仰啊，或者係外道嘅思想啊，甚至乎係一啲嘅佛經剛才講嘅邪見惡見啊。我好記得當時呢遇到一個出家人，呢個出家人呢，佢帶我呢去皈依一個叫做印度教。佢話印度教好啊，好過呢個佛教啊。佢講出一啲道理出嚟，當時自己覺得係喎係喎，乍聽之下好似係喎啱嘅喎，係咁樣啊咁樣。咁啊好啦，抱住一個心態就係不妨去聽聽啦，冇咩唔好啫係嘛。但係我一去到嗰個地方呢，都未入嗰個門口啫，我已經呢面色發白啊，我個血糖跌得好緊要啊，我想嘔啊，好辛苦啊。咁我就同對方講啊，我話唔得啦，我想嘔啊。咁人哋入邊嗰個印度教入去嗰時候，即係佢哋已經進行緊一啲儀式噶啦。你入到去唔通即刻入人哋嘅廁所仲去嘔咩？唔得噶嘛。咁佢就當時咧，呢位出家人呢，就俾咗我一個好難睇嘅面口，意思即係我好多事啊，點解你咁噶？佢係嫌棄啊個面口。咁我睇到呢個面口之後呢，我就覺得，咦，點解你會咁噶？你估我想嘅咩？但係佢又見我呢，即係
成個面都青晒啦，唔係做出嚟噶嘛。咁佢冇我扶啦，咁佢話咁你走啦咁樣，咁我就走啦。咁我一離開嗰個地方之下呢，我就即刻冇事咯，我啲血糖又正常翻咯，成個人又冇想作嘔喎。咁我當時個心就話：我係咪要翻返上去呢？但係佢個嘴臉呢，俾咗我一個影子啊！個影子就係話：咁我咁唔舒服，點解你會有一個咁嫌棄嘅嘴臉出嚟嘅呢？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對喎，係咪啊？咁我就冇上返去嗰度啦。後來我先至知道，從另一個嘅朋友當中就係話，呢個出家人都帶佢哋去過嗰個地方嘅。咁我就先至知道話，哦，佢哋嗰啲嘅唔係正信嘅，係外道嘅。總之係啦，唔好再講咁多啦。嗰陣時我梗係未出家啦，我自己仲係年輕，仲係覺得即係世界係迷一般嘅，可以多方面俾我去揾嗰個答案啊！叫我去邊度我都好嘅，點會諗到咁多啫？咁當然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寶貴嘅一個經驗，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係俾我一個體會，就係發願係幫到我哋嘅。我哋發願要去求證，就係求咩證啊？讓我哋能夠證得自己想修行得到嘅果位。喺巴利藏入邊有一段法語嘅記載，個記載呢就係信眾去問世尊，想得到財富應該做啲咩事？想得到名譽地位，想得到長壽健康應該要做啲咩事？世尊嘅回答呢就係話：你光是喺嗰度求，去祈求得到長壽健康，呢個係得唔到嘅。你應該要去跟住，讓我哋可以得到長壽健康嘅法，跟住呢個法而生活，你先至可以得到咧你嘅所願所求。大家聽得明嗎？譬如你話我祈求要得到健康，咁你就唔好有殺生嗰種嘅方式去生活，你就會得到健康。你話我要得到快樂，咁你就唔好施於人哋嘅痛苦，你要用呢種嘅方法去生活，你先至會得到快樂嘅果嘛。咁同樣你想得到嘅嘢，唔係淨係口噏話我想得到，或者去求就得到，係必須要咩啊？你發咗願之下，你就用嗰種嘅願力嘅方式去求證，你先至會得到你想要嘅。譬如話，我今生希望能夠得到明心見性，你希望得到明心見性嘅話，你就要往呢個心性嘅指引上邊好好去用功，好好去下功夫，就唔係一日到黑就去睇今年嘅太歲同我係咪有相克啊？今年我應該擺個咩風水陣啊？我係咪要改名啊？係咪要改我嘅手機電話號碼？你用呢啲方法而去求你要證得明心見性，你咪精神分裂啫，梗係唔得啦，係嘛？你就要依循着你個所願所求嘅嗰種嘅生活方式去生活，嗰種嘅法教去思維，去睇世間嘅事，用呢啲嘅方法去積累自己悟道嘅資糧啊嘛，咁你先至可以有一日話明心見性啊嘛。因此呢句經文話應發堅牢正願求證，借呢個時間我哋大家諗一諗，有咩係你嘅所願，有咩係你嘅所求，我哋就不妨呢依循住我哋嘅所願所求呢嗰種嘅生活方式，嗰種嘅思維去生活，去對待其他嘅生命。好啦，翻返嚟經文先。呢個謗毀三乘，隨一法者，不應共住，下至一宿，不應親近，知品聽法。如果你所親近嘅呢個嘅沙門，而家喺經文入邊呢個叫污道沙門啦，當然當事人未必知道佢係污道沙門，不過呢度講俾你聽，喺呢個當中你應該要去注意嘅就係咩呢？
如果呢個沙門啦，佢係謗毀三乘，隨一法者，三乘入邊即係是但你都聽佢有謗噶，你都唔可以啦，同佢一齊共住，就算係一晚都唔得，不應親近知品聽法，更加唔可以從佢嗰度咧去聽聞呢個法教，因為佢有偏頗噶嘛。若諸有情隨於三乘毀謗一乘，或復親近謗三乘人，知品聽受，由此因緣，皆定當墮無間地獄，受大苦惱，難有出期。喂，我淨係因為親近過呢一個嘅出家人，而呢個出家人呢，佢去謗當中嘅某一乘嘅法教，我聽咗啫喎，由呢個因緣之下呢，都會導致我落無間地獄受大苦惱喎，難有出期喎。咁嚴重嘅咩？係啊，嗱，你問我呢，我就真係答得你啦，呢個好清楚噶啦。最近我先至收到一個居士嘅電話，佢問我一句法句嘅意思。咁喺講呢句法句嘅時候呢，我喺《楞嚴經》入邊呢攞咗一句經文出嚟呢，俾對方作為回答。佢聽到之後呢，佢就話啦：呢個《楞嚴經》呢係假嘅喎，呢本經係偽經嚟嘅喎。而家法師，你點會用呢本經入邊嘅説話嚟回答我嘅呢？我就馬上問佢啦：點解你會話呢本經係偽經啊？佢就話因為佢曾經呢去親近過某一位善知識，嗰位善知識呢係咁樣同佢講嘅。嗱，你睇下幾可怕！《楞嚴經》點會係偽經啫？呢個就係道聽途說，啲人亂講之下，人云亦云，人講佢又講，但係人講佢又講當中呢，佢已經喺度謗啦呢本經啦。咁你話由自己嘅無知而犯咗個咁重要嘅罪過，仲要落無間地獄，大家睇唔睇到啊？點解喺十輪經入邊，世尊同我哋講話，對呢啲毀謗三乘嘅當中是但一乘嘅，都唔好去親近啊，因為會導致到我哋呢落呢個無間地獄啊，咁咪好可怕啊！睇返嚟經文啊，何以故？善男子，我於過去修菩薩行。點解咁話呢？咁樣世尊佢話佢係過去喺修呢個菩薩行嘅時候呢，精勤求證無上智時，佢用一切佢嘅方法，希望得到呢個無上嘅智慧。呢個無上智慧就係可以讓佢能夠得到真係嘅離開嗰個輪迴，真係嘅得到解脫。或為求請依聲聞乘所說正法下至一頌，乃至棄捨自身手足血肉皮骨頭目髓腦，或者喺呢個當中求嘅係聲聞乘法所說正法下至一頌，喺聲聞法入邊嘅，就算係一個偈語啊，佢都要咧經過好耐嘅時間先至遇到嘅善知識可以傳呢個法俾佢。乃至棄捨自身手足血肉皮骨頭目髓腦，呢個意思係嗰個求法嘅過程啊嘅艱辛啊。由呢句呢，就讓我諗起啦，我哋而家各人手上嘅經文，我哋點樣去得到㗎？呢個全部要感恩過去嘅所有嘅大德啊，代代咁樣傳承落嚟啦。而最重要嘅係要感恩一位叫玄奘大法師。如果唔係玄奘大和尚，佢由中國經過各種嘅艱辛，去到當時嘅天竺，即係我哋今日講嘅印度，去攞呢啲嘅經返嚟，我哋點可以有呢個正法喺度呢？而佢嗰個去嗰個過程啊，佢真係可以話自身手足血肉皮骨頭目髓腦都爭啲咧，命都冇啊！唔好仲話棄捨添啊，爭啲連個命都冇啊！因此我哋而家得嚟嘅經書咧，我哋真係要珍惜珍惜，唔好咧咁輕易去謗嗰個法啊！
睇返經文啦，87頁，佛陀呢就話佢多生多世之前呢，佢係咁樣去求返嚟嘅。或為求請依獨覺乘所說正法下至一頌，乃至器捨自身手足血肉皮骨頭目髓腦。嗱，喺呢個大乘法義嘅，經過咗好艱辛嘅過程時間，先至能夠求得到嗰個法義。而喺獨覺乘嘅、聲聞乘嘅都係一樣。或為求請於大乘所說正法下至一頌，乃至器捨自身手足血肉皮骨頭目髓腦。如是勤苦於三乘中，下至求得一頌法已，心生歡喜，恭敬受持。喺呢個三乘法教入邊呢，當中嘅一乘一句咋，求咗一句偈咋，一頌咋，對當時嘅世尊嚟講呢，係心生歡喜，恭敬受持啊！如說修行時無暫廢，經無量劫修行一切難行苦行，乃證究竟無上智果。世尊呢用呢段嘅文字係講俾我哋聽，個三乘法義都係經過好艱辛先至能夠求得返嚟。而喺呢個代代世世咁樣傳承落嚟呢，都經過好多嘅磨難，好多嘅苦難，先至得到嘅。所以我哋唔好咁輕易呢就去謗話嗰句法義係假嘅，或者去謗嗰句法義係冇用嘅。呢個實在係會讓我哋呢折福之時，亦會讓我哋呢自生障礙啦。因為只不過係自己嘅片面，個水平唔夠，修行程度未到，呢個片面呢就去做咗個對自己會生障礙，對他人亦都會呢生起障礙，一個唔好嘅因。復為利益安樂有情，宣說開示三乘正法，並且為咗要能夠利益呢所有嘅一切有情呢，就先至嚟講話呢個三乘正法啫。以是義故，不應謗毀障蔽隱沒下至一頌，常應恭敬讀誦聽聞，應發堅牢正願求證。喺呢度呢，亦都再一次去講要發堅牢正願求證。咩叫堅牢？堅牢嘅意思即係你唔好淨係口噏咗，你只要個心係確定嘅去發呢個願。就係啦，呢個願不虛發喎。你一發咗呢個願呢，一定會成我哋個願呢，係一定會可以得到嘅。在於呢，我哋發願嗰陣時候係咪堅決嘅啫，係咪認真嘅啫？善男子，如是三乘出要正法，一切過去未來現在各殑伽沙諸佛同說，大威神力共所護持，為欲拔濟一切有情生死大苦，為欲照隆三寶種性，令不斷絕。是故於此三乘正法，應普信敬，勿生謗毀障蔽隱沒。若有謗毀障蔽隱沒三乘正法下至一頌，決定當墮無間地獄。大家唔好唔記得。佛陀一路其實係回答緊金剛藏菩薩佢第二個問題嘅。第二個問題就係問話，佛陀你一路都講緊係一乘噶嘛，即係大乘噶嘛，點解你喺呢度又會講聲聞乘、緣覺乘嘅？所以佛陀就要透過呢個機會去解答金剛藏菩薩，話呢個三乘嘅法要係因眾生根器唔一樣而設立嘅啫，冇所謂嘅。大乘、聲聞乘、緣覺乘係因為各人嘅根器，亦都係因為各人嘅根器嘅需要，所以唔好咁輕易去謗邊個法得，邊個法唔得，呢個係唔可以嘅。仲要唔單止去話叫謗毀啊，仲將佢呢障蔽隱沒喎，隱沒咗你，令嗰啲真係嗰個根器嘅人咪冇辦法接受到嗰個法教咯，咁人哋咪冇辦法可以呢能夠得到解脫咯。
所以呢個呢，會令我哋呢落無間地獄嘅，就係咁解啦。咁呢，今堂呢講到呢度嚇，我哋記得咯。呢一章節入邊不斷重複咁樣講話，喂，你唔好去謗呢個三乘入邊嘅任何一乘嘅法教，而去親近到呢啲嘅喺污道沙門嘅時候呢，自己呢，你又要知道懂得要點樣去選擇喎，呢個好重要啊！只要你一聽到佢謗是但一門嘅話呢，你都唔可以親近佢啦。當然啦，你會話喂，佢唔係污道沙門啊，佢係聖道沙門啊。聖道沙門係唔會謗嘅。你話佢係示道沙門啊，示道沙門都唔會謗嘅，命道沙門都唔會謗嘅。佛陀喺前面講咗噶啦嘛，呢三道嘅沙門呢係唔會去謗嘅。一謗嘅呢，你唔好理佢係咪污道啦，因為佢犯戒你點知啫？佢病埋一邊你點知啫？你唔知噶嘛。喺個唔知當中，你只可以話，我唔理你係咪犯戒啦。總之你一謗嘅話呢，就唔好同佢一齊啦。記得咯，大家係嘛？呢個係保護緊我哋自己嘅見啊，要係一個正見。因為佢一謗嘅話，呢啲就係惡見與邪見。回向咯，以此功德願證佛自性，降伏煩惱怨敵之過患，生老病死洶湧之波濤，願度眾生解脫輪迴海。